似你，我哋國家請你嚟做顧問，你居然偷我哋嘅國寶！而家係戰亂，你哋咁多做乜嘢？亂講啦！國寶點都唔可以俾你嘅，你唔使妄想啦！你團長，對唔住，人咪財死啫。上嚟。團長啊，前面係禁地，你哋唔可以入去。請你將皇冠交俾我。信我唔過？唔係，大家咁熟，點會信你唔過呢？嗱，拜託晒你啦。放心啦。點啊？收好啦，收好啊！族長，族長，你點樣啊，族長啊？第日呢件信物就要攞翻你嘅寶物。族長，族長！團長啊，食飯啦，嚟！嚟嗱，芒果飯啊！唉，睇你咁辛苦，不如改種罌粟花啦。唉，我都話咗，就算係餓死都唔可以種呢啲咁嘅嘢噶啦。你估我想種嘅咩？你又唔肯賣國寶，國寶點可以賣俾人嘅？唉，我哋咁多年都送唔翻去，不如賣咗佢啦，團長。就算係送唔翻去，都唔可以隨便賣噶嘛。咁你都唔死心嘅？唉，你年紀都咁大㗎啦。唉，個老婆又死咗，個孫女又留喺香港，你不如賣咗佢啦。你唔為自己啊，都為下大家啊嘛。張明喎，阿美，你想點啊？係佢啊，捉佢！哎，唔好啊！你走啦！哎呀！走！葉華生，你走啦，唔係你死緊噶啦，唔好理我啊！咪走，再走打死佢！你咁！你快啲走啦！唔好理我啊！
鵬。羅不臣，豈有此理！咁樣對我老朋友，豪哥，我哋唔見咗咁多年，點啊？你而家幾好嘛？你無謂講咁多啦，你究竟想點啊？果然爽快！我請你嚟係想話你聽，你收埋嗰件國寶有人出3000萬美金啊！我哋都老啦，捱咗咁多年，我應該享受下。你何必難為自己得㗎？可惜皇冠唔喺我度。係咁個皇冠喺邊度啊？皇冠又唔係你嘅嘢，根本唔使你咁關心。老朋友，我知你個孫女喺香港，我會接佢嚟呢度同你見面嘅。喂，羅邊臣，你唔好難為我個孫女嘛！你唔肯同我合作，就咪怪我唔客氣。到此為止啦。你做乜嘢啊？媽咪，我以為有賊打劫咯。你做咩炒到咁亂啊？咪揾緊你阿爺啲嘢咯。你阿爺有信翻嚟啊！我10幾年未見過阿爺啦。佢仲叫你帶啲嘢俾佢添啊！阿爺幅相啊？我冇見佢咁耐，見到面都唔知認唔認得啦。好易啫，呢你認住佢粒馬格得噶啦。啊，我記得啦，爺爺成日叫我做大眼妹噶。啊呢度啊，呢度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坐低啦。啊唔錯啊，係啊，呢個位置唔錯啊，幾好啊，係啊。扣上安全帶啦。小姐，小姐啊，為他人嘅安全呢件，你坐定啲好啊。
你唔顧自己嘅安全唔緊要啊，都要顧後邊啲人嘅安全㗎，師奶啊！伯父啊，你估我想嘅咩？張椅彎咗嘛？你明知張椅係彎嘅，咁咪小心啲啦，你冇腦。我要唞氣㗎。咩事啊，師姐？呢個伯父咯，好似隻癲狗咁啊，亂咁喺度吠人啊！呢個師奶啊，佢整濕我件衫啊！佢份人啊，野蠻到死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幫你換我個位啊。早就應該啦，坐喺佢前面啊，都唔知幾辛苦啊！正伯父。喂，我影張相啦，喺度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唔係要的士嘅咩，小姐幾多錢啊？ ？500匹啦。咁貴，唔坐啦。喂，對唔住啊。又係你400啊想望望啊？啊，你個師奶好鬆聲啊！400啊，350肯定係靚啲嘅咧。350啊。你係好平㗎，小姐啊，350啊，350啊。記尾啦。 300，表200啊，哥你老平啊，小姐，喂，幫襯下啦，200啊，原來你啲 taste 係咁嘅，又係幾靚噃。好平㗎啦，點解翻嚟都唔話我知啫200， ？100啦。 200啊，啊？你阿爺叫我嚟接你嘅。係咩？佢喺邊度啊？佢而家喺椰林路30號等緊好你。平㗎啦，佢等咗你好耐㗎啦。咁就真係好啦。 200啊，好啦，睇下點啦。多謝啊。行啊！我槍，我得啦得啦，我係中團長嘅舊部下，你叫我明叔得㗎啦。明叔啊，我以為佢點樣啊？去到咪知咯。表哥啊，你嚟泰國做乜嘢啫？做生意咯。你唔係打政府工嘅咩？表哥啊，今次嚟咗就唔好走啦唔。係叫我移民泰國係嘛？呢度係有好多好嘢㗎，你住落咗就知㗎啦。團長寫信叫你帶嗰啲嘢，你帶咗嚟未？我帶咗嚟啦。個篋唔係我嘅喎。乜唔係你嘅咩嚇？唉，梗係個師奶。
鐘小姐，你阿爺喺入邊等你。嗯。哇！搞乜鬼啊？咁亂嘅？點解會咁㗎？阿爺！阿爺！鐘團長，阿爺，阿爺，你嚟咗啦！阿爺好想見你啊！怪孫，我嘅怪阿孫。爺，你唔好咁激動啦，我透唔到氣啦。扶你爺埋去先至講啦。有冇帶地圖嚟啊？咩地圖啊？咧，幅藏寶地圖啊！你係邊個？阿明啊，快啲嚟救我啊！你點啊？我隻耳仔啊，哎呀，就嚟甩啦！快啲救我啊！你點啊？掹開佢啦！哎呀！哎呀，我嘅裝備冇咗啦！咁算點喎？我教你，你仲打我？對唔住，佢哋搶我嘢啊嘛！咁你咪走咯！喂，唔係嗰邊啊，呢邊啊！咪住！打死你！打死打我表哥！冇啦！哎呀，個祠堂冇啦！咁咪易啦，周去做人妖咯！救命啊！咪救啊！仲想走？救我啊！你個衰人又話救我，而家人撇開我。咁你咪跳落嚟咯！我攞住咁多嘢啊，點跳喎？你掉個篋落嚟，咁咪得咯！你接住啦！哎呀！你坐喺度做咩啊？都唔知你想點？你個衰人又是我，俾翻我篋我！
喂，我嚟㗎，乜你冇同我追翻我箧嘅咩？個箧係我㗎，小姐。咩話？咁我箧咧？表哥啊，表哥啊！乜都冇啊，boss。你聽住啊！我唔理你點，你快啲同我搞掂佢。如果唔掂咧，你死梗！幫手啊！俾翻個箧你啊！做咩咁奸人奶後㗎？咁我表哥啲行李咧？我點知喎？佢啲行李俾人搶咗，關我鬼事啊！如果你想揾翻個箧啊，咁咪報案咯。要報你就自己去報。報咪報咯，去揾警察啊！行啊！我使怕你啊！揾警察。咪喐，全部咪喐。呢度啲效率都幾快㗎。喂，你點做嘢㗎？我等咗好耐㗎啦，你想點啫？我唔知啊，你等下添啦。仲要等？咁等到幾時啊？咁你又係嘅，人哋啲時間啊好寶貴㗎，用咩等到老？喂，究竟仲等啲咩啫？有人要告你哋啊！邊個啊？我啊，你入嚟，喂，你究竟告我犯咩罪啊？坐低先啦。犯嘅罪就多啦。嗱，第一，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；第二呢，阻差辦公；第三啊，就係襲警啦。清楚未啊？哦，呢3條罪都唔關我事㗎喎。你哋唔係同黨嚟咩？佢，我都唔識得佢嘅。誒，探長，你聽我表妹啊，賢良淑德，點會識得咁嘅 cheap 女啊？嗱，你聽到啦，我唔識得佢，佢又唔識得我，咁我走得啦。好啦，咁你去辦手續先啦。我啲時間好寶貴嘅，我走先啦，你慢慢等下啦。喂，依家全部係你嘅事啦。咩話？唔使驚嘅，表哥，我喺呢度咧識得好多人嘅，你同我定行埋一邊先。你啊，識唔識得大哥城沙膽標啊？肥婆，同我收爹啊！我話你知啊，識邊個都冇用嘅，最緊要識一個人。邊個啊？哥倫布咧，即係我。你就係哥倫布？保佑爺爺平安無事。小妹妹，對唔住啊，你冇事啊嘛？今晚7點半喺芭提雅 Baby Gogo 酒吧29號台見，爺爺。小姐，影相咩？做咩？你未搞我？
影張相啦，小姐，唔使驚啊！嚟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拜。好嘢啊！好嘢啊！好嘢！嗰張就係29號堂哥。乜嘢？快啲走啊！喺嗰度啊！喺嗰度，個老嘢喺嗰度啊！快啲！
咪走啊！追！哎，無知喺啲神仙冷邊啊！大佬，你點啊？好塊面啊！做我哋呢行啊，真係辛苦噶啦。啱啱打完針啊，啲腳毛生得咁快啦，唉，真係該會啦。出場啦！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我件衫啫！哎呀，哇，呢隻人妖嚟噶啦！借你個支我用啦。四圍撳啊！我猜件衫我㗎，攞件衫做咩啫？你嗰件喺嗰度啊！喂，唔好逼啦！真係衰嘅啫。哇！追咁快啊！喂，有冇啊？人妖就有，去嗰度揾啦。唔該啊！喺嗰度啊！哇，追！冇啊！走。哦。冇喎。冇。嚟去嗰邊，你跟我嚟。你得未啊你？快啲啦！咁鬼耐。乜女廁你都入嘅咩？大佬啊，冇啊！好衰啊！嚟請我入去。嗰啲男人又講話一個二個都係衰人嚟嘅，我一見到啊真鬼死佢哋㗎啦！仲着衫到出場啦，行啦！虽然信仰无限好，可惜金黄。
哇！呢個正啊！影翻張相先啦！喂！開工啦，開工啦，快啲行啦！喂，低好嗰個正唔正啊？正啊！好多人上過啊，分分鐘瀨嘢㗎。咁點啊？咁你揾到醜㗎啦！嚟，嗰個夠晒醜啦！隨便揀翻個。boss。係 boss。點啊？揀啱邊個未啊？294幾號？幾多號啊？294。爽九是探晚。叫你啊！係啦。有客等緊你啊！過嗰邊啦。我哋出街啦。小姐。喂，仲唔落嚟？使唔使我上去抱你啊？點落喎？就咁跳落嚟咯。落就落啦。老朱好嘛？嚇，幾好，佢幾好問候你添。我同老朱好熟㗎，有啲咩可以幫到你？啊，係啦，佢呢排去咗邊度啊？去瑞士啊嘛。去瑞士啊？我同佢一齊去嘅。哦。仲影咗幅相添。點解佢時時都去瑞士㗎？去換零件啊嘛。哦。唔錯。喂，出力啲啦，你食招大㗎。為咗安全起見，2日後憑呢半張相做記認，
羅先生梗係睇得舊電影多啦，咁古老嘅橋都用得嘅。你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，越危險嘅地方就越安全，越古老嘅橋就越啱使，好似係古龍講嘅喎，係咪啊？唉，我夠晒皮啦，你喺度慢慢嘆啦，我換完衫送你走。唔使勞動羅先生，我仲有下文。宋先生果然識享受。拜拜。拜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乜嘢仲有下文啊？你賤格！我賤格，我俾錢叫雞㗎，你貪錢做雞咪仲賤格。喂，好啦喎，你知嘅事咩？我亂嚟啊！我係嚟救你㗎。救我？你上嚟呢度搏我就真啦！你咪俾人追啊！你真係嚟呢度救我？唔通我真係叫雞咩？咁你幾時良心發現㗎？我幾時都咁有良心㗎啦，不過你唔使多謝我㗎，今次救你係想你內疚啲咋。同我查下佢個底。係，boss。喂，佢哋喺出邊點走啊？有計。喂，做咩事啊？執生。又係你啊！真係巧啊！探長，唔關我事㗎。唔使講啦，跟我返警局啦。嚟啊！你邊個啊？行啦！上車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追緊你啦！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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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就追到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啦！追到嚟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唔使驚㗎，唔會有事㗎。今次真係好多謝你救翻我。唔係我救你啊，係佢。你做咩啫？定啲啦！你做乜嘢啊？你放開我啦！冇事㗎，係佢叫我嚟救你㗎。放開我啊！阿爺，真係大眼妹。阿爺。阿爺啊，我真係好開心見翻你啊！大眼妹呢個名，好耐都冇人咁樣叫過我啦。阿爺啊，點解咁耐冇你消息嘅？為咗件國寶，羅拔臣一直追蹤我，冇辦法同你聯絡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都唔知點。我好擔心你啊！食水果啦！你係邊個？
鐘小姐啊，你唔使驚，佢係我師傅嚟。對唔住啊，鐘小姐，你唔使介意㗎，做我哋呢行係咁慘㗎。咁你哋知道有做？我哋為咗錢冇辦法啦。你慢慢傾下先啦嚇。好，唔該晒你啊。件信物有冇俾人搶咗去啊？哦，冇，喺我呢度啊。好似冇晒位啦嘛，請坐。阿爺，佢就救我嗰個人啊，仲話唔係鹹濕佬。咪理佢，行。你而家摸嘢定對相啊？哇！你唔開聲，我真係唔知。睇清楚未啊？聽朝5點喺第一牛卡交易嘅，知啦。OK。誒，等陣先。嗯？乜你都好呢味嘢嘅咩？嚇？唔係，我信你唔過啊！我要親自同羅拔臣交易。OK。我走啦。一頂佢唔順。boss 啊，我唔明你點解要咁做啫？我就係特登要佢賴嘢，佢係假賣家。假賣家？朱先生根本冇係誰使佢衰咗。你睇下呢幅相個教堂喺間屋嘅左手邊，實際咧喺右手邊至啱，證明佢係蠱惑啊！即刻同我搞掂佢！聽日凌晨5點喺第一牛卡交易喎。估唔到你係幾準時噃！你嘅貨啊？我嘅貨喺度，你啲錢喺邊啊？你俾批貨我先。
你殺人無口啊！你仲快嘅？俾我，俾個傷我，俾咪俾咯，快啊！捉唔到你，哇！神探好嘢喎，牛腳當人腳啊！你同隻牛拍下多啦，係咁啦，我走先啦。你咪走啊！我仲要揾你啊！咪走，飲啲牛奶啊！你慢慢玩啊！走啊！死人啊！犧牲咧，你快我仲快啊！你好嘢，而家想點啊？你都累得我慘啦，搞到我鎖錯牛腳，飲牛奶啲嘢射到我通身都係，而家你仲殺人滅口添係嘛？今次你死梗㗎啦！大佬啊，我冇殺過人啊，嗰啲嘢係流㗎咋。你話唔係真嘅？唔信你去睇下，睇咪睇。你好嘢嚇，真係假嘅？我都係流㗎啦，攞鎖匙開啊！鎖匙，快啲啊！做低佢哋。喂，穩陣啲啊！會唔會跌咗啊？你哋係走啦！哎呀！點啊？阿爺，你點啊？放煙霧彈，唔交出藏寶圖就焗死你哋！哦！哎呀！好辛苦啊！辛啲啊！呢條死梗啊！咁而家點啊？冇命，周圍揾下，睇下有冇出路好啦！有冇門啊？呢度係啦！係點開啊？整開佢啦！唔好諗啦，跳落去！好啦，嚟到我哋，嚟跳啊！係，喺嗰度。
攰死我啊！阿爺，你點啊？冇事。阿爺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邊度咧？係咩聲啊？你聽下。隻象做咩啊？隻象仔俾啲藤纏住唔喐得噶，我哋要想辦法救佢上嚟先至得噶，啊！等我嚟啊！喂，你小心啲啊！喂，阿美啊，有鱷魚嚟，你小心啊！嚟，好聲啊！你哋都幾好心喎，睇你哋走得去邊，手佢身。冇啊 ，boss， 條女都冇啊。阿美，你仲同我玩嘢？好啦，咁玩啦，我就同你玩。喂，羅北辰，唔好嗌！羅北辰，喂，你想點啊？阿來，換個飲水。係。冇啊！喂，冇啊！阿美，美，唔交出寶物就浸死佢。睇你仲講唔講？你冇事嘛？阿爺，我頭先嗰隻象仔。係啊。唔該。
唔該，唔該晒，唔該晒唔該晒你哋，唔該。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嚟食嘢啊！好啊，老兄，估唔到呢次你又救翻我，不過咁噃，我就唔可以放你走嘅。喂，呢件事到底係點㗎？和八神點會帶人殺你啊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快啲答我啦嘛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嗰個女仔係邊個嚟？佢同你有咩關係？啊？佢阿爺係做乜嘢嘅？佢頭先點解又救你？嚇？答我啦嘛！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點解唔出聲啊？你啞咗啊？你係國際刑警，你點解唔早啲話我聽啊？哇！你又冇問我，點會話你聽？喂，你喺邊個國家受訓㗎？蘇格蘭廠啊！哦，幾時畢業㗎？你識唔識 Captain Charles 啊？大水牛啊！咁你應該叫我做師兄至啱啦。誒係，我有好多師兄考試都畢唔到業嘅喎，你畢到業算好命啊！你嚟泰國有咩任務啊？你調查羅拔臣走私文物嘅證據咯。喂喂，你問完未啊？你問完到我問你喎，呢度係你地頭啊！咁喺邊度可以揾到羅拔臣啊？啊？阿爺，你點啊？冇事，冇事，我盲緊。咁你坐低先啦。我驚我想飲水。呢個秘密只有我哋老族長先係知道嘅。憑呢張地圖就揾到國寶嘅。
咩事啊？喂，發生咩事啊？有大隊人馬攻擊入嚟啊！阿叉，你點啊？族長，羅伯陳帶人嚟攻入村啊！咁而家點算啊？哇！又係羅伯臣，族長，今次累咗你添。唔好咁講啦，嚟，你帶啲女人同細路去後身。係，我哋點啊？你兩個跟住我嚟啊！冇得走啦啩！阿爺點算啊？跳落船度啦！跳落去！跳落死啦！隻船落後添。你哋走唔甩嘅。咁點算啊？入去避下先啦！快跳落去，捉佢哋上嚟！鐘團長喺泰國揾到個寶物，係屬於我哋泰國嘅。嗰件嘢係中國嘅國寶嚟。你冇咁多事啊！我講嘅嘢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用條命去保護國寶，你係想升官發財？你仲唔收口咧，我就拉你！嗰樣寶物係屬於中國㗎，保護文物係公民嘅責任嚟，唔好忘記你而家係泰國人啊！鐘團長，我問你，你同羅伯臣有乜關係？我懷疑你同佢一齊走私。你究竟係咩人嚟㗎？中定奸㗎 CIA 國際刑警，你似咩？唔似咩？有樣你睇啊！乜你唔記得你啲雨夜啦？一落機就俾人調錯咗行李，喺火車又俾個糊塗探長鎖喎。你啲記憶力咁差，點做 CIA 啊？唉，
一日都係啲電影電視，仲有啲小説啊，講到啲國際刑警好似鐵金剛咁。我哋係人嚟㗎，人係梗有錯㗎啦。仲有啊！仲有咩啊？過嚟啊！過嚟講嚟聽啊！仲有咩啊？誒，你知唔知啊？人呢仲有感情添。喂，俾探長同我哋一齊攞國寶會有麻煩喎。放心啦，我哋族人嘅聖地，佢唔敢入去嘅。嗯，行。呢度咧？哦，喺嗰度啊，跟住地圖就揾到噶啦。哦，嚟行啦，行啦。就係呢度啦。哦，係啊，佛像後邊就係噶啦。真係嘅。嗯。誒，阿輝啊，你喺度睇住先嚇。好。嚟入去。行啊！過去。阿爺，老友唔該晒啦。呢次真係物歸原主。阿玉，我都睺到你辛苦啦，叫佢哋放低槍，放低槍。你都食得禾米多啦，我係代表泰國政府逮捕你嘅，攞個上嚟。哎呀！死人啦！快追！
咪俾佢哋走啦！雙星啊，係炸藥庫嚟啊！快啲攞寶箱，快啲！係，多士，你哋兩個頂住先，好啊！走啊！你哋趴晒喺度食屎啊！起身！俾你阿爺！阿爺接住！打佢！哎呀！快啲搶寶箱！抄翻個箱出嚟！阿爺，我要同阿爺報仇！博士，個箱喺嗰度啊！冇事嘛？阿爺仲未死啊！阿爺！阿爺！你哋睇下，個寶箱喺我度，你哋攞唔到㗎啦！
阿爺喺度啊！阿爺，阿爺，你冇事啊嘛？阿爺，點啊你冇事啊嘛？冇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阿爺啊，嗰個皇冠係咪冇咗啦？唔係。阿眉啊，呢件國寶你一定要同我送翻去㗎嚇！阿爺，點解唔同我哋翻去啊？我都係唔翻去啊！點解？係咯，我哋一齊翻去啊！你哋咁都係想翻去㗎啦？探長，喂，我哋明明講好嘅喎，呢個皇冠唔係你哋泰國㗎，你而家想反悔啊？係啊，我係咁講過啊。咁你又唔俾我哋走？唉，你點做國際刑警㗎？一啲常識都冇。咩常識啊？嗱，呢邊係緬甸，嗰邊就寮國，呢度就係泰國。你帶住件國寶點出關啊？係喎，咁點啊？跟我嚟啦！阿爺啊，你真係唔跟我哋翻去啊？阿爺大半生都喺度，好似第二故鄉，習慣呢度嘅生活，我唔翻去咯。不過點啊？你唔捨得阿爺？阿爺，大眼妹，你大個女㗎啦，仲喊？唔好喊，行。再見啊，爺爺！再見啊，大眼妹！後生仔，我個孫女同國寶一樣咁緊要噶，我指意晒你噶啦，你要好好咁愛護佢啊！少一條頭髮我都為你是問。放心啦，爺爺，我係國際刑警，你個孫女亦都身經百戰，放心好啦。再見啊，爺爺！再見啦！